喂？哦，係啊，我喺隔離買緊嘢啫嘛，買完嘢我過嚟㗎啦，你等陣間啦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商場入邊啊嘛，得㗎啦。你知唔知頭先咁樣做，好容易俾個 target 發現？我同你講乜嘢？咁頭先啲學生會好嘈。總之喺任何情況之下，跟蹤緊嘅時候，一定唔可以經過嗰個 target。你喺度等我。高清電視機咧係原廠日本製造喎，如果比國洋牌子好多㗎，你唔信對比下？喂，26,900啫喎。咦咁話啦，就呢部啦，唉。林博士啊，你啊真係辛苦啦，收咗啲工都仲要做。我哋做大廈維修顧問呢啲嚟會慣㗎啦，我都要見下你哋立案法團啲人，睇下佢哋有咩問題問我。唉，你經驗咁豐富，喺呢行有咁高地位，有你幫我哋揀建築公司同埋睇住單工程，我哋係放心，靠晒你㗎啦。你個衰仔啊，成日喺度掛住睇電視唔幫手。高清電視真係零舍好睇啊！睇，成日都掛住睇。食飯啦！阿爸、媽，咩事啊？我哋 ICAC， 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梁柏華，麻煩開門啊！我哋而家入屋搜查，呢張係搜查令。咩事啊？佢哋係助理調查主任周柏堅、劉杏嘉 ，Kenny， 你同嘉文帶沈生去手。沈生。Harry， 搞掂晒。小朋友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要攞咗部電視啊。沈生，我人生第一份工，唔知會做成點呢？坦白講啊，當初喺大學揀建築呢一科，唔多唔少都係受咗老豆嘅影響。不過而家越讀就越有興趣。入嚟，老豆。我送支筆俾你，名牌嚟㗎。哇！哇咧！多謝老豆。真係。聽日你係咪聽日翻工啊？梗係啦，畢咗業第一日翻工，
梗係我車你啦。誒，我去順便同阿黃 Sir 傾下偈，睇下有冇工程關照我啊嘛。會唔會講尷尬先？講咩㗎啊？哦，係人都知你有個女啦。何況我哋有真材實料攞翻嚟啊！呢份工光明正大，尷咩尬啊？我都諗住幾開心啊！等我做多幾年嘢，揾多幾年錢，到時咧你就可以早啲退休，我養你。你波講法，你真係幾年嘢？你考個測量師牌啊，有10年工作經驗，10年喎！你老豆仲有得嘟，唔退休都唔得啦嗰陣時。我聽電話，早啲瞓啊！聽朝翻工啊！拜拜。第一日啊！喂，喂，係我啊！你等等，就咁啦，車幾大埋。好啊，林生。喂，有嘢好益你啊！聽朝9點到間餐廳。9點唔得，11點好冇？好，就11點啊，係咁。上次叫你幫手，你就耍手兼零頭；今次我幫你洗濕個頭，你都冇得翻轉頭。哇！成條水渠跌落街喎！你都係等政府出修葺令叫你維修啊！兩位大哥，雖然我法團主席啫，但係唔係話我想點就點噶嘛。樓宇維修嗰啲嘢要經過建築公司、工程顧問，樣都要招標嘅，最後仲要班委員投票決定㗎。投標招標嘢，門面嘢嚟㗎咋。總之，我入多幾份標書，做埋記號，就算你哋大家點樣投緊啲決定，都係我哋中緊㗎啦。咪掂晒咯！係，就算內定係你大佬間建築公司啊做咗單工程啊，但係都要先過咗工程顧問嗰關㗎嘛。咁工程顧問嗰啲，我哋搞掂，知唔知啊？你肯幫我哋做嘢，實有你着數。26,900啫喎，就呢部啦，唔好諗啦。一於咁話啦，就呢部啦。咁就呢部。Henry，搞掂啦！搞掂啦，帶阿沈生搞埋擔保嗰啲手續。咁啱啊！你嚟我房，我想同你傾下啲身邊啱嘅表現。入嚟啊！咩林？坐。Kenny， 你覺得自己有咩優點？有鬥心、勤力、分析力同觀察力都比其他新人強。咁缺點咧？唉，好似我啱啱入嚟嗰陣咁咯，衰衝動啊！所以我諗住嚟緊呢段時間安排 Kenny 去留翻 office 度處理文件同埋後勤嘅支援，暫時唔使佢出去參與行動。嚇？點解啊？一個好嘅調查員係要夠全面，係要有能力去掌握唔同崗位嘅職責。查案係添一個工作，當有人喺前線度衝鋒陷陣，就更加需要一班人喺後邊度支援，而且做多啲嘅情報分析同埋資料搜集嘅工作，係可以培養到你嘅思考同埋分析能力。調查員唔係淨係得鋪勁，最重要嘅係呢度。知道咩啦？哇！博士搞咩啊？大熱天時你轉嚟轉去，約開嗰間咪嗰間啦，你玩我咩？謝辛苦，凍檸茶餐蛋治啱唔啱啊？你咁嘅身形行下好嘅。今次點收啊？21%。20個？仲有，要開個聯名戶口，每一期收到支票就即刻入數，我到時會喺嗰度攞翻自己個份。我哋不嬲做開5個㗎，上次你加到咗10個，今次要20個，仲有聯名戶口，我同你結婚咩？我同你合作咗咁耐，
我都係想大家以後方便啲啫，唔通我真係信你唔過咩？大佬啊，廿個8做㗎，我同你合作咁耐，你知道我啲功夫交到足嘅，係咪？大家好。梗係知啦，朋友揾你做咩啫？個工程嘅嘢貴有貴做，平有平做，唔使我教你係嘛？仲有啊，我揾親你都係啲大嘢嚟嘅。嗱，你冇計傾嘅，咁咪揾第二個咯。而家咁嘅經濟環境，大把人想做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你都唔係第一日出嚟做啦。而家咧係你靠我，唔係我靠你。合作愉快。失戀啊？我似咩？哇！食晒朱古力咁，唔係失戀啊，梗係慶祝啊！不過睇你樣點都唔似係慶祝。唔係淨係失戀先唔開心嘅。咩味嚟㗎？全部一樣嘅。咖啡味嚟嘅，我想自己醒啲。咖啡？你跟我嗰陣開會要諗嘢先食咖啡味嘅喎，做咩啊？講嚟聽下。最近我調咗去做 backup，所以好多時候都要留喺 office。留喺 office 幾好啊！你可以做多啲資料搜集同埋情報分析嘅工作，幫助你提升破案嘅觸覺。點解你同 Kerry 講嘢咁似啊？因為呢啲係必經嘅階段，俾啲心機啦。Madam。根據永明花園立案法團主席沈永正嘅口供，呢兩個就係展威建築公司派嚟恐嚇佢嘅人。佢話佢都係迫於無奈先至犯案，而呢間公司嘅負責人就係張展威。我哋而家有沈永正嘅證據，要盡快搜集齊其他嘅資料，拉埋展威建築嘅負責人張展威同埋佢啲同黨。Kenny， 你盡快揾出關係圖上面所有人物嘅背景資料。Yes, madam。OK， 做嘢。有窿你又問，冇窿嗰啲嘢唔理，你我隨勢波佢都裂晒啊！你保險個窿跌晒落嚟嗰啲，我又要針到貨。夠咗，針咪再搞咯。支票簽咗啦。喂，唔該晒。係遲咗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教授啊，點啊？收到第一期票啦嘛？啱啱收到。不過咧，我單工程有啲料咧就出咗問題，我要揾第二間公司訂，價錢就高咗好多。我想你講到今日，即係要我江湖救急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都幾急下嘅嚇。下一期準時入啊！哦，好，嘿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ICAC，我係 ICAC 助理調查主任劉志超。黃球先生，而家懷疑你觸犯咗防止賄賂條例，你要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梁柏華。劉子俊先生，而家懷疑你觸犯咗防止賄賂條例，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哇！忙到食杯麵咁慘啊！出去食啊！我請你啊！唔得啊！我天啱啱拉咗人，而家仲問緊。我咧就要加倍努力整理一下佢哋攞翻嚟嗰啲料。勤力唔係唔好，不過要揀啱先有用噶噃。Madam，你好似想過幾招俾我喎？你入嚟之前咧有單 case， 咁我哋知道咧個 suspect 同個立案法團主席有啲唔妥，但係硬係又查唔到佢哋聯絡嘅證據喎。後來我查到個 suspect 原來咧每個星期都睇醫生，雖然去診日子咧次次都唔同，但係永遠咧都係246其中一日。哦，咁嗰陣時你哋就係揭發到佢係透過一個每逢246都喺嗰度出現嘅人聯絡。見你平時成日眼定定咁，又蠢唔晒喎。所以話咧，有陣時有一啲嘢未必同單 case 直接有關係，譬如一啲細眉細眼生活細節啦，又或者你認為大纜都扯唔埋資料，分分鐘咧就係破案嘅關鍵。
清楚有冇亂嗰啲料啊，擺埋晒一邊，知唔知啊？聽過嚟就得。喂，大家啊，係九叔，早幾日訂啲料翻咗未啊？請喺 B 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啦。喂，你第二期數收咗啦，你仲唔入數俾我？電話你又唔聽，你算點先？上一期我已經當嗰條救急㗎啦。嗱，你3日之內如果再唔入數俾我嘅咧，我唔要你好過。審命正單 case interview 完個犯有咩結果？展威建築公司嘅負責人張展威已經承認咗，為咗得到生意，所以請咗2個黑社會威逼同埋利誘立案法團嘅主席，亦即係沈永正，威壓佢將佢管轄樓宇嘅維修工程判俾佢哋公司。Kenny， 你講下你分析咗嘅資料。我發覺佢哋呢單維修工程嘅費用好有問題，真正嘅支出同埋記錄上面嘅開支好有出入，差額有成80萬。我查過，就以首期為例，扣除所有嘅工程費用、顧問公司嘅費用同埋其他嘅支出，再加埋賄賂沈永正嘅電視機，仲有其他俾佢嘅着數，差額仲爭20萬。咁你以為筆錢去咗邊呢？我懷疑張展威仲有好多嘢隱瞞，筆錢應該落咗喺工程顧問嗰度。你哋最近有冇發現，全香港有好多個舊樓都要按法嚟維修，而呢啲工程牽涉嘅人馬喐下都幾百萬，所以咁大嚿肥豬肉，有好多人都 hold 住。唔單止維修公司會出蠱惑，所有同工程有關嘅人，包括行內嘅建築顧問、業主嘅立案法團主席，甚至係啲委員等等，貪心起上嚟都會從中揾着數。所以 Kenny， 你所講嘅顧問都有可能牽涉其中。你盡快 check 下呢個顧問，睇下咩發現。Yes, madam。玲啊，廚房呢個位咧，你係照個客嘅要求改改佢。Karen 啊，你過嚟。哦。坐啊！公司最近接咗單新嘅維修工程，今晚就要同業主立案法團開會。Kelvin 咁啱有第2個會要開，去唔到。你都係咗呢段時間啦。我見你平時做咁落力，今晚你就同我去開會，當日學下嘢啦。多謝黃 Sir。好啦，今晚我哋講到呢度啦，好嘛？唔該晒。你翻去先，我自己通知你好冇？唔該晒。嚇，得啦。睇佢哋個樣，仲15、16喎。放心啦，我係顧問，你係法團主席，我哋落足嘴頭，佢一定揀我哋建議間建築公司㗎。咁啊係。最緊要唔好俾佢哋知道我同你之間嘅關係。Karen 啊，我同阿陳生去飲嘢，你自己走小心啲路。翻嚟啊女，廚房有你最中意飲嘅青紅蘿蔔啊，翻嚟飲啦。老豆。阿女啊，你做嘢好攰啊？阿婆幫你飲啊。老豆。我頭先同黃 Sir 去立案法團開會，我聽到啲嘢。女啊，我哋出嚟做事咧，好多事同人你都未必認同。不過要記住，問心無愧。啊？阿伯不通俾你飲。你所打嘅電話號碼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啦。叫乜叫？嗰種。
你唔係話俾我知你分唔到咩人，冇糧出係嘛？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呢期單咧我一早上咗，但係佢都未現貨，唔肯俾錢啫。點啊？我哋上期糧啊，你拖到成個月啦，你而家又係咁講？中國做到足兩期糧都冇出俾我哋啦，問工人點算啊？喂，大佬啊，而家唔係我揸住啲錢唔肯出糧俾你哋啊，我都未收到錢啊！上期糧啊，我都揾財仔借錢出糧俾你哋咋。你做生意做為你我都係要出俾你哋啫，係嘛？大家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你嚟啱啦，出啦！你係法團主席啊嘛，咁你話到事㗎，你係咪好應該同翻手足有交代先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嗱，不如咁啊，你俾3日時間我去解決咗啲問題，然後盡快出糧俾你哋，好唔好？乜話3日喎？就我兩個就餓死晒啦！你哋喺度嘈都冇用嘅。嗱，你信我，俾3日時間我搞掂咗問題咧，就即刻出糧俾你哋3日。3日好嘅，金生，記得你實牙實齒講咗3日嘅，我哋信埋你今次。嚟，大家開工啊！3日喎，唔該晒。幾時啊？3日啊！跟住大佬做嘢啦，有3日肯定嘅，做咩？都勞氣啦真係。唔該啊，金生。九叔啊，其實咧第3期支票咧已經簽咗出嚟㗎啦。不過之前阿林生話咧啲工程有問題，所以 hold 住咗唔俾你哋住。不如咁，揾一日約埋阿林生3口6面講清楚佢，一搞掂咗啦，咪即刻俾支票你啦。啊？喂，嚟啦！哎，林博士，哎啱啦，嚇，今日人齊啊，大家講清楚佢。林生，其實有咩問題咧？你拖咗咁耐都唔批呢期工程，我又過唔到第3期數俾佢，班工人又炸晒營，唔拖得噶咯喎。係咯，你工程有數搞掂，唔叫你嚟車打電話又揾你唔到。既然係咁，咪兜個圈，睇啲問題解決咗未？你哋睇下。啲駁口位，我上次話唔係咁駁㗎啦，仲係咁駁嘅，唔使2年就玩完啦。哇！我呢批堂咁樣批發嘅，唔使半年就滲啦。喂，半年？你上次你伙計嚟嘅時，你又唔嚟，你伙計手指篤一篤啊，我全部改晒嗰啲駁口。啊，而家呢一話唔得，你一時一樣，我點做啊，大佬？總之唔跟規矩嘅，我就唔收貨啦。先啊，你都冇做咁嘢啦。哦，我都走㗎啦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講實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證實為嚴。原來真係喺度啊 Kevin 啊，橫掂翻咗嚟，我個攞聽日資料俾你睇睇。哦。聽日我哋葉永明外牆嘅維修工程，我一定唔會批佢合格嘅。總之同我做長批，揾地方挑剔佢就得㗎啦。嚇？點解啊？展威建築俾老臉捉到，而家咁大件事，佢哋邊度俾到錢啊？你一於同永明班業主講，叫佢換嗰間建築公司啦。咁咪去投個標？單工程咁急，又執手尾嘅，我同班業主講，唔使咩投標㗎啦。啊，咁諗住揾邊間做啊 ？Karen 老豆九叔啦，佢俾隻夠爽手，功夫係做到足。唔係喎，聽講人話唔掂㗎喎，爭好多街數喎。你理佢啊，俾到錢我哋咪得咯。啱入行。等我做多幾年嘢，揾多幾年錢，到時咧你就可以早啲退休，我養你。等捱咗大半世嘅老豆可以享清福，無論幾辛苦，我都一定要做到。輝輝，唔好跑咁快啦，阿嫲煮咗飯啦，唔好跑咁快啊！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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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喂，hello， 食飯未啊？食咗食咗。喂，林生，你唔好逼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唔係逼你，我而家爭到通街都係數啊！如果俾人搞上門口啦，你冇逼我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但係你嗰啲街數唔關我事噶嘛。而家你唔守遊戲規則在先，我咪要做翻我自己要做嘅嘢咯。喂，我唔守遊戲規則啊！不過你要我食2個傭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㗎。嗱，你講啦，我都合作咗咁耐，我邊次唔準時啊？嗱，你做唔嚟嘅咧，我就唔會為難你嘅。我咪叫金生我哋換嗰間建築公司搞掂間工程咯。到時你要賠錢俾金生嘅，你就唔好怪我。喂喂！喂，搞咩你？咁大個黑人圈，琴晚好夜啊？係啊，琴日睇料睇通頂啊！但係做落先知，原來真係幾考腦筋，好似砌圖咁啊！喺啲散收收嘅資料裏邊揾線索同埋揾關係。咁你又砌到啲咩出嚟咧？我砌到成功感。哇 ，Madam， 你個黑眼圈都唔弱嘅喎。唉，我尋晚啊，坐東頂啊，3本投資書啊。你不嬲冇買股票㗎，做定功課想入市啊？唔係啊 ，Madam 轉咗去查金融同埋上市公司貪污嗰啲 case。我覺得調查嘅對象咧，全部都係專業人士，所以必須對佢哋嘅行業嘅運作同法例好熟先得。我仲報咗 course 準備讀書添啊！話時話啦，在座咁多位，有冇啲親戚姨媽姑姐係成日炒股票同佢掃貨嘅咧？佢，我阿媽 Madam， 佢絕對有資格做你嘅財經顧問嘅。係，咁我請 Auntie 出嚟飲下咖啡，我問一問佢先得啦。唔飲咖啡得唔得 Madam？ 得，食飯啦！食飯。喂，唔好食住啊，要翻上去 urgent operation，Madam 慢慢。豆狗先生，由於你喺你所舉報嘅案件裏面涉嫌行賄，我哋而家要警戒你，除非係出於自願，你唔一定要講，但係你所講嘅説話，我哋將會錄影低，日後有可能作為呈堂證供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就咁嘅，我哋初初合作1、2次好順利嘅，咁我照林光義我要求，俾5% 佢。好啦，到第3次啦，佢加到10%，我都焗住俾佢啦。最近呢單，佢加到我20%，佢仲叫我偷工減料。經濟而家咁樣，我諗住好應承咗你，俾咗你，我開咗工，慢慢搞掂佢。好衰唔衰？啲材料出咗問題，呢個嘢佢仲叫咁立案法團 hold 住我啲錢 ，hold 住我啲數，唔俾錢我。你唔俾錢我點出糧俾啲伙計啊？係嘛？係啦，仲叫我上去公司添嘛？攞錢啊？未啊？你上嚟做咩？冇，我想同你傾下，睇有冇彎轉。你諗下，我連你嗰啲我都冇得俾，我邊有錢賠？咁你講到咁，我都唔會為難你嘅。即係點啊？咁你要幾多啊？50萬？講笑係嘛？我唔係講笑㗎，收少咗你㗎啦，你唔想計下，冇收到你㗎。我5點半前就收到啲錢，如果唔係我叫金良回來。你俾啲時間我喎，50萬咁多喎，寫個崩都唔得。記住啊，你準備好啲錢之後就打俾我，5點半前。開會。Madam，
緊急 call 你哋翻嚟係因為啱啱有個工程承辦商劉九嚟報案，佢話佢有單維修工程嘅工程顧問問佢攞50萬回佣，今日晏晝5點半要收錢。Carmen佢哋已經幫佢落咗口供，而家得翻4個鐘頭。Harry、Carmen， 一陣你哋陪劉九打電話約對方出嚟交收。 Yes, madam. Kenny， 你即係揾晒呢個工程顧問嘅資料出嚟，佢個名叫林光耀，其他人就幫 Kenny 手整理資料。30分鐘之後會議室開會。Yes, madam. Kenny， 話俾大家知有關林光耀嘅資料。我哋查過林光耀㗎啦，其實佢而家做緊幾間工程公司嘅顧問，好多時佢嘅公司都會用超低嘅價錢去圍標投得工程顧問嘅合約，然後將工程判俾相熟嘅工程公司，順理成章林光耀就可以向呢啲公司收取回佣。之前沈永正單 case 用嘅顧問公司就係林光耀其中一間嘅工程公司，佢喺公司已經唔係第一次俾人投訴㗎啦。不過之前我哋冇實質上嘅證據去拉人，所以一直都係唯有監視住佢。佢都算大膽喎，啲同黨俾人拉晒都仲咁明目張膽。佢越大膽就越容易俾我哋揾到佢嘅破綻。喂，阿九啊，我揾到50萬啦，喺邊度俾你啊？我都知你有㗎啦。好啊，5點半西貢茶餐廳。西貢茶餐廳啊？我而家喺香港喎，不如你過嚟好唔好啊？佢哋5點半就有大把時間啦，夠晒你過嚟西貢㗎啦。西貢茶餐廳。Madam， 林光耀已經約咗劉九5點半喺西貢一間茶餐廳嗰度交收。上頭已經批咗50萬，而家安排緊攞錢，一準備好之後出發應該趕得切。Madam， 林光耀約咗九叔去咁遠嘅茶餐廳交易，我覺得好有問題。你覺得係咩問題？佢揀去茶餐廳交易，點解要揀間咁唔就腳嘅咧？我懷疑佢極有可能會臨時轉地方交易。以我哋跟咗佢咁耐，佢每個禮拜都有2-3晚會去西貢遊艇會，2個地方咁近，佢哋會唔會臨時轉地方去西貢遊艇會咧？冇錯 ，Kenny 講得啱。根據我哋以前處理過嘅 case， 做呢啲交易通常都會揾翻自己熟悉嘅地頭，所以今次我哋個 operation plan 2個地方都有人。Team A 由 Henry 你帶隊去茶餐廳，我會呢住 Team B 喺遊艇會嗰邊 stand by 分頭行動。Kenny， 你咁熟林光耀，一陣跟 Team B。好。時間冇多，大家姐準備。最重要嘅係要注意你自己嘅人身安全。如果一陣林光耀有咩臨時嘅改變，你就盡量拒絕同拖延時間。如果突然間發生啲咩事咁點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哋會有同事喺你附近，亦都會盡快安排支援俾你。揾咗呢幾件啊！哇，佢色水咁嘅，遊艇會職員制服我冇嘅。爭2件男裝。再揾啦。喂，你而家行出茶餐廳。哦，埋單。狗仔依家離開狗竇。OK，Amy， 咁你哋小心啲跟。Yes, madam。Team B stand by。喂，你知唔知西貢遊艇會喺邊啊？知啊。你而家向嗰個方向行咯。哦。狗仔散緊步。好 ，Hammy， 你哋即刻開車過嚟做 backup。阿 Man 同我話，你2個負責睇實狗仔。
嗰條樓梯啊？樓梯？喂，過咗喎！你而家冇去遊艇會，行落樓梯，我就打俾你啊！黐線嘅！ Madam， 狗仔翻咗轉頭，唔知去咗邊度喎？跟住佢 ，Tammy 翻過睇咩事？我哋而家即刻過嚟。天 B， 斌仔翻轉頭。喂，點啊？咩盲公窩村喎？啱噶啦，沿住條樓梯落去啊！啊？Madam， 狗仔喺孟公窩村條樓梯，好似想準備落去喎。孟公窩村 ？Madam， 林光耀有個女朋友加埋個公司嘅註冊地址係喺孟公窩村嘅。哦，好 ，Tammy， 你哋唔好跟得佢，30秒之後我俾個正確地址你哋。Yes, madam。轉右啊！孟公窩村125號。Henry 係孟公窩村125號。你行到邊啊？119號啊！啊！再前啲125號就係噶啦。前邊125啊！好啊。右前邊轉彎係嘛？前邊。喂！喂！喂！喺度啊？林總，喂，林生，啲錢搞掂啦？喺度。喂，我係咪俾咗你就冇事先？我幾時同你講嘅嘢唔算數㗎？攞嚟啊！喂，數下，當面啦。點會信你唔過啊？ICC。ICAC， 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梁柏華。咩啦 ？Well done。Madam， 林光耀 office 啲嘢收晒翻嚟啦。OK。快啲過嚟幫手，要盡快 check 好今日攞翻嚟嗰啲料。Yes, madam。食咗佢啦。喂，呢度。今晚有排你砌嘅。嘉文啊，問下大家食啲咩？大家叫啲嘢食。OK。呢個搞掂未？搞掂啦。Henry，愛咩？唔使啦，我食感冒藥得㗎。咁我幫你有杯熱嘢飲啊。唔該。Madam， 愛咩啊？咖啡唔該。OK。Henry 其實都幾勁㗎喎。咁都俾你記得佢有間公司喺嗰度。個路名特別啫。係有進步啊，不過潺瓜幣咧食咗藥未啊？而家食㗎啦。咁佢係真係抵讚嘅。多謝 Madam， 不過真係多得人教路啊。邊個教路啊 ？Madam。喂。哇！我哋諗住叫外賣。好嘢！唔使叫啦，而家快食啦。喂，大家唔好做住啊，過嚟食嘢先啦。喂，你哋嘅。Madam 啊，點解啲嘢咁凍嘅？仲好講。晏晝啊，你哋一支箭就飆走晒啦，嗌都嗌唔住，根本嗰個人又食唔晒啲嘢喎。係
咪包翻嚟而家俾你哋食咯。係嘛？唔緊要，仲有甜品。好嘢！咁都叫甜品？黑朱古力好苦喎。咁都叫苦啊？做得 ICAC 啊，就預咗係得苦噶啦。覺得唔啱咩？啱啊。係啊，OK 啊，係啊。好啱，咩啦，好嘢。咩啦，好嘢，咩啦。大家食飯嘅就即飯嚇，如果唔係做嘢啦。我食藥啦，今日好苦啊。咩道理嘅？家有病啊？我係啊。咁你做咩啊？落個水啊。整個飯先啦。一身都鬆晒。嗱，依家咧單案咧就完咗咯喎，咁你可以早啲退休，享下清福好冇？哇！你想我日日喺屋企煲豬肺湯你飲啊？除咗豬肺湯咧，嗱你仲可以煲粟米湯啦、青紅蘿蔔湯啦、魚湯啦、雞湯啦。好停！哇！你仲叫我退休？你飲啲湯咁貴，你真係你作死我啊！仲辛苦過返工啊！返屋企。